今日就嚟到呢度舊萬甸路啊，山頂阿斯利村食呢個黃酒雞，家鄉小食。咁早都咁多人，人潮滿滿啊！12點幾，人潮滿滿啊！呢個呢就係柯楞阿斯利村。咁樣呢，呢個魚塘嘅魚呢，就係非洲魚啊，自己養嘅魚啊。跟住你愛食嘅魚就係呢度啦，非洲魚。然後佢又捉上去嗰個池嗰度，捉上去上高呢個放一個池，冇泥味㗎呢個非洲魚，正正啊！嗱，睇到冇？非洲魚就喺呢度啦。頭先嗰個魚塘捉上嚟嘅非洲魚就係放呢度。你哋食嘅非洲魚咧，就喺呢度流上嚟嘅。呢個就廚房啊。嗱，呢度係臭豆啊，成堆臭豆啊！呢個煲咧，入邊咧就係非洲魚啊，精緻嘅非洲魚啊！呢個就係廚房啊，睇到冇？廚房，家鄉小食啊！大葱炒臭豆啊！大葱炒臭豆，呢個就係清炒樹苗啊！黃酒雞啊！呢度最好食嘅黃酒雞啊！黃酒雞真係正。走地雞啊！呢個真係正。薯苗啊，正。呢個就係非洲魚啊，喺魚塘撈上嚟嘅非洲魚啊！呢條。呢個非洲魚好新鮮，一啲泥味都冇。呢個非洲魚真係好脆口。正，加上呢個黃酒雞，簡直正，分享。老闆娘講生意太好啊，唔愛宣傳咁多，做唔切啊！呢啲就叫做好生意啊！我的名字叫Simon Chong。